115方飛機會迎嚟啦！一入門有個位，全部係你嘅。咁呢間屋咧就帶裝修，成個格調咧以米黃色、暖色系為主嘅。入到嚟咧呢邊咧有個客房喎，客房咧採光又掂喎，夠晒大。嗱，呢個衣櫃整得幾好，呢個轉個位圓形嘅。呢邊就餐廳，4.1米嘅開間啊，離晒譜啦！呢邊主人房，主人房套間，儲物格，2米大床，正對山景遠景，大衣櫃，樣樣都有。呢個客廳，成家人都坐落啊！呢邊就大陽台，咁另一邊咧都係2間房嘅。呢個就兒童房啦。話呢個芝麻街可以喎，幾有特別喎。呢邊就公衞，呢度仲有個可以做兒童房就得。衣櫃、床、採光掂啊！而家咧就係9000蚊啊，起啊，帶埋裝修，現樓有興趣嘅朋友 call 我。